喂，醒哥，今日睇咩樓啊？今日咁就睇到啦，大家快睇到我哋嘅新天地啊！咁 OK 呢個樓盤咧就位於中山市區嘅博愛出路嘅。可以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成個樓盤嘅大門面啦。咁我哋嘅商業咧都已經全部開業晒噶啦。哇，都大氣喎！呢邊仲有喎。係啊，呢邊咧仲有好似咩錢大媽啊、藥店啊、茶餐廳啊、麥當勞啊，全部都已經開業晒嘅。咁即係生活得好方便，一出門口食飯、行街、買菜乜都搞得掂。冇錯啦，而且咧我哋門口呢啲就有個站。咁如果你要去市場咧，個長汀市場都係免費專車接送嘅。哇，咁都好貼心喎。係啊，所以你去做乜嘢都非常之方便。咁呢度仲有啲咩特點啊？咁最重要咧，咁如果係深圳同埋香港過嚟嘅朋友咧，都非常之方便啦。咁我哋呢度大概7到8分鐘咧就可以上到橋啦，直接去經我哋嘅深中通道到深圳或者香港。哦，咁位置都好嘅。係啦，咁呢度咪香港客戶啊，同埋深圳客戶入住得會比較多咯。依家呢度起碼超過咗50%嘅業主都係講我同深圳嘅。哦，因為方便係咪？真係方便。咁而且你出邊睇到啦，呢邊就係我哋大路啦。咁我哋出去咧交通所以都非常之方便。OK， 環境都唔錯喎。係啊，環境又好，而且咧我哋小區又非常之大，一個大型小區嚟嘅。咁所有嘅泳池啦、會所啦、健身房、桌球室呢啲都應有盡有，都配套齊嘅。咁又去小區睇下環境，可以，我哋睇埋個環境先。嗱，樓友呢個就係我哋小區嘅環境啦。咁呢度咧就睇到我哋一個門口位置。咁呢邊咧就有我哋休息涼亭啦、細路仔個遊樂場啦。哇，係咪好大啊？呢個小區都舒服喎。係啊，而且你見到唔係成個小區就係咁大啊，因為成個小區4萬方啊，咩概念啊？哦，咁你見到我哋嘅綠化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嘅。哇，咁咪食完飯落嚟散步，散得步嚟天都黑晒咯。起碼行個圈都夠你一晚嘅，都唔使去公園啦，小區直情就係公園。夠晒，小區就係公園。咁我哋上樓睇睇啊。好，走。嗱，一齊過嚟啦。咁我哋呢度現樓嚟嘅，咁就做咗2梯4房，咁後邊2個單位，呢邊2個。咁呢2個單位咧都係90平方，做咗3房嘅。哦，咁呢2個係同樣戶型嚟嘅。係啊，鏡像嘅。咁而且門口呢個位置咧都係自己用。咁好似呢個位啦，咁依家就裝緊修啦，仲有收尾。咁呢個位置你直接擺個鞋櫃喺度都冇問題。哦，即係可以將鞋櫃設置。係啦，冇錯。咁都幾貼心喎。係啦，咁入到嚟好似呢啲咁嘅指紋鎖咧，都係交樓標準。咁呢一個咧就係3房單位，咁一個創意樣板間嚟嘅。咁轉頭咧再帶你去過去睇下隔離嗰個交樓標準。OK， 冇問題。係啦，咁你又嚟睇啦，呢邊就係我哋嘅廚房位置。咁見到啲上下吊櫃咧都係做好嘅。佢係開放式廚房嚟嘅。其實交樓係有門嘅，咁起碼用埋啲櫥櫃啊，都係啲方太啊咁樣，都係比較牌子性啦。咁呢邊嘅做咗個露台，咁其實交樓就係冇嘅。咁我先睇啦，創意樣板間，好似天花地板啲全部都係有嘅。咁呢邊就做咗一個封窗嘅設計咯，一個直廳嘅設計單位嚟嘅。咁係咩朝向啊？呢個朝南嘅單位。哦，OK，南嘅可以。係啦，咁呢個單位咧就直接3房，佢撥咗成2房嘅，咁就簡單睇睇。咁你如果有需求都可以咁樣改。咁就變成咗一個主人房就比較改善。係啦，咁好似入到嚟呢個主人房佢又比較大啦。咁因為2個房嘛，咁呢邊房咧就直接打通咗，做咗我哋成個衣帽間。哦，咁都舒服嘅，而且採光都 OK 喎。係啊，採光絕對冇問題。咁而家我哋嘅視頻你見到啦，採光都係非常之好嘅。係嘅，咁畢竟佢90平方齋做咗2房，佢實際交付係咪3房嚟㗎？係3房，咁我哋轉頭睇下我哋嘅交樓標準咯。OK，走一個嘅。咁呢邊咧，我哋仲有個107平方嘅3房2衛單位啊。咁平時我哋塔樓咧，好多呢2個單位都係門對門嘅，但係佢呢個設計有啲特別嚇，起碼佢2個門咧都係向咗呢邊，所以成個門口獨立位置，呢個空間都係你自己使用嘅。確實，如果係咁咧，私密性就會高好多。係啦，冇錯，而且永遠都唔會門對門。咁然後呢邊望出去咧就係我哋嘅山景嚟嘅，只不過依家目前就做咗個封窗處理。嗰間房入邊可以睇到啊。係啊。咁呢啲咧就係我哋一個入戶玄關啦。咁呢度做咗個展望門，咁入到嚟咧呢一排鞋櫃都係同你做好。係，咁點解佢貼晒嘢嘅？因為而家裝修咧都係處於收尾階段，仲有好多位置需要整，所以呢啲仲未拆，但係呢啲就已經做好咗啦。OK。咁我哋呢個咧就係一個橫廳設計啊，背景牆、天花、地磚咧全部都係咁樣，用咗呢種灰色系嘅地磚。OK。係啊，咁睇得到啦。咁佢個空調咧都係用咗我哋嘅東芝嘅，牆漆都係立邦，反正呢啲牆漆摸起身咧都特別舒服。咁呢個戶型都唔錯啊，南北通。係啦，咁而且睇翻咧，我哋個陽台依家未整好嚇，咁你見到啦，因為而家睇翻我哋成片都係睇翻山形，又夠開揚，舒服。係啊，咁呢個陽台咧其實又夠大嘅，比我哋平時見到嗰啲咧都仲要大，而且仲係雙陽台喎，呢邊仲有一個嘅。咁呢邊就係啦，雙陽台，咁呢邊你可以到時晾衫啊，咁咯，擺洗衣機咯。生活陽台景觀就唔係好重要啦，反正都晾衫喺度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廚房啦，呢度預留咗一個雙開門冰箱。哇，呢個位夠晒大。係啊，夠晒大。咁而且咧都係做咗方太，燈具咧都係用 OPPO。咁呢啲煤氣灶咧都係做咗個方太嘅。可以，呢個廚房都夠晒大。而且呢個洗手盆大晒。哇，係啦。
其實依家呢種大嘅咧，就好過你做嗰啲雙權啊，即係你成個鑊啊煮完嘢，成個去懟落去就可以洗樓啦。OK， 再睇下我哋嘅房間。好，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工位啦。咁工位就做咗個乾濕分離，空間夠用噶啦。都普普通通，大部分都係咁噶啦。咁呢邊就有個唔計面積嘅標台啦。係啦，咁呢個都 OK 啊。係啊，呢個房都同樣中間見唔見金色黃色嗰條線係嘛？嗰一半面積都係先計一半嘅啫。可以。咁呢個主人房就大啊，你成個空間係嘛？採樣又好，同埋呢度個標台都同你剝落地下。係啊，即係增加咗你個使用空間，唔計面積㗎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嘅主人套房啦。照樣廁所出邊嘅窗都係睇到我哋嘅山影添，都舒服喎。係啊，咁樣嘅單位，而且喺中山市，我哋去無論香港啦、深圳啦都非常之近，因為我哋有個深中通道啊嘛。哦，咁話時話啦，如果喺香港過嚟睇樓方唔方便先？方便，隨時有電話即拖即到。好 ，OK， 好。